玩一啲咧嘅呢個氣體 sensor，咁呢度有個好勁嘅 sensor 咧，叫做50571啊。咁基本上咧，佢所有臭味咧都可以detect 到，但係我唔知佢嗰個臭味點樣計啦。咁其實個玩法好簡單嘅，佢呢個 pin 就有3條 pin啦，咁俾電俾個地佢。咁個 A 咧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 analog 嘅息爐，就係一個模擬電壓，即係越臭佢就會越高個數值，越唔臭就越低啦。咁我哋係點樣可以駁住佢嘅咧？咁其實咧就咁樣。咁你呢度咧就有個 sensor 啦，就駁住佢其中一條 pin 去到 read 個 analog 嘅息爐出嚟。咁但係 read analog 嘅息爐咧，你就要睇下啦，就唔係所有 pin 都有 analog 嘅，你要見到有 ADC 呢條 pin 先係 analog。咁所以咧喺塊板嘅左下角咧就係5號 pin 就有 ADC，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呢個板咧就駁咗左下角呢個 ADC 呢個位啦。咁因為我個 mon 係反轉，所以你見到呢個係左下角。咁然後啦，個曲要點樣砌咧？個曲咧亦都係搞到最簡單噶啦。咁其實咧，首先你就話要一條 ADC 嘅 pin 去 read 住5號仔啦。咁你就唔好搞錯，就唔係用呢啲咁嘅 pin 去到做 in out 嘅，因為呢啲係 digital， 佢 read 落嚟就係1同0嘅啫。你要用個 ADC 即係 analog to digital 嘅 pin 咁樣。咁然後咧，你就 display 個 label 中間顯示 Hello Peter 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咧 read 佢嘅數值落個 value 度。咁然後咧就將個 value 就 set 落個 label 度。咁你就喺個 mon 度見到個數值噶啦。咁點解要有個 STL 咧？就係因為你個 value 係個數字 ，set text 就係文字嚟嘅，所以你就要將個 string 轉翻做將個數字轉做 string 轉做文字。咁啊每500 millisecond read 一次啦。咁行咧就係撳呢個 one 掣啦。咁 one 咧佢就行。咁你就會見到我塊板佢呢度咧，嗱佢就會顯示到有個數字喺度啦，見唔見到有個數字？咁如果你吹下佢咧，佢個數字就會變嘅。嗱見唔見到？咁佢即刻變啦。咁所以好簡單就可以控制到呢樣嘢噶啦。